你好啊，朋友仔，今日就比較多盤睇下。我哋而家有睇一個屋苑大路邊啊，一落樓梯轉個彎就上去巴士、小巴、輕鐵去兆康，轉西鐵。咁都係啦，巴士就去天水圍、元朗、銅鑼灣各區啊，九龍各區。而家開始俾大家睇睇個樓齡就唔輕㗎啦，不過個價錢好平，實用係454尺實用，兩個房一個廳，咁個間隔都幾分明嘅。咁而家要俾大家睇一睇下，呢個就廚房啦，其實都係基本嘢嚟㗎啦，櫥櫃會有嘅。咁如果你買咗返嚟，你裝修唔想話大裝嘅，其實上面嗰排吊櫃可以唔使喐佢都得嘅。咁下邊做返少少，可能換個件雲石啊，啲雲石擋水，而家好興做嗰啲人造石咧，咁就襟用啲，同埋隻色就冇咁易索咯。你見到而家佢都唔係雲石嚟嘅，佢係麻石嚟嘅，麻石不過上邊鋪張扮雲石嘅紙啊嘛，你睇下。係嘛？麻石扮雲石，麻石硬啲嘅，雲石咧就好睇啲嘅，個光度就好啲嘅，麻石光度差啲嘅。點解我知咧？因為我做地產之前咧，我係做咗超過12年嘅雲石嘅，我以前都係雲石判頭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天井位啦，大家都知啦，係嘛？都好少晾衫㗎啦，不過一定會有咯。咁呢個就煮食位啦。煮食位可能就要做翻一個，呢度有個窗封咗嘅，可以就喺度裝翻一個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。咁呢一件、兩件換翻呢兩件嘅石，或者係換翻件人造石啦，好啲嘅。呢個櫃如果你唔要咧，咁變咗放一個雙門雪櫃咧，就綽綽有餘，係綽綽有餘，一定得。咁買個細少少嘅洗衣機位啦，呢啲單位通常都係2、3個人住嘅。咁啲電仔位就舊啲㗎啦，可能要換過個電箱佢咯。咁唔係拉個電線，嗱你見佢啲電線係嘛，都唔係舊嘅，係啲嗰個盒仔啊，呢舊嘢可能係舊少少。咁出翻嚟係嘛，舊樓有個好處係咩咧？佢係排窗設計。呢啲就叫排窗設計，而家新樓就好少嘅。排窗設計咧就係一揦都係窗，咁變咗佢吸取個光線咧就會比